收睇成才研究所，我係 Aaron， 我係 Alex。Alex 啊，最近我哋個港股市場好似好翻啲喎，好翻好多啦！你由其實6月26號啦，你見咗個底22,510幾，到依家今日收市25,100幾，其實升咗兩三千點上嚟㗎啦。咁個市場氣氛好咗好多，見到好多錢都 rotate 翻嚟我哋香港嘅板塊啦。咁我哋希望陸續有嚟啊陸續有嚟，希望係啦。但係都想講最近一啲大家比較關注或者比較重點嘅事情，就係一個軟硬件嘅一個切換。咁我哋之前都一路有講，就係呢條硬件嘅主線啦 ，memory 啊、PCLL 啊、呢個 PCB 啊呢啲咁樣嘅 AI 基建嘅上游。其實喺過去嘅10幾個交易日咧，係非常之誇張嘅跌得。好多都其實係腰斬咗。咁如果有啲槓桿嘅產品，咁其實都係非常之慘烈嘅。特別提一提就係韓國嗰邊啦。咁韓國嗰邊見到其實6月23號第一日跌，其實越跌咧佢槓桿嗰個情況係越嚟越勁，越跌越槓桿，越跌越槓桿。導致最近就好多嘅爆倉嘅情況就出現咗啦。令到再加速嗰個硬件嘅回調咁樣係啦。亦都之前我哋都有講過啦，就係呢個沽軟件，即係包括係我哋香港啦。買硬件即係可能日本、韓國咁樣。呢一個咁嘅 pair trade 係非常之popular。當硬件回調嘅時候，變咗港股嗰個反彈就成立咗啦咁樣。我哋究竟可唔可以將呢個反彈變成反轉呢？終於係有一啲確實嘅好消息係走咗出嚟嘅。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嗰個成通同國新啦，我哋嘅一啲嘅我哋叫做國家隊啦，咁其實都係開始出手去買貨。咁我哋呢啲國家隊上次出手係幾時咧？就係講緊2025年4月7號。即係1年多前啦。1年多前，咁嗰陣時係咩事？就係呢個玫瑰園嘅關稅戰。咁當時咧，其實你見到低開3000點之後，都係慢慢咁樣爬升翻上嚟。咁當時係咩股份或者板塊係最帶起到個指數咧？當時就係啲內銀啊、內險股，係慢慢升，係一個長牛咁樣、慢牛咁樣嘅情況去帶起個氣氛同指數嘅。大家都可以關注下呢啲股份啦，睇下會唔會今次又會係佢哋去有幫到手啦咁樣。係啦，第二個催化劑咧，我就會話係我哋嘅一間內地嘅初創公司Moonshot 月之暗面啦。佢又發布咗一個新嘅 Kimi K3 嘅一個AIGC 嘅大模型。呢個大模型咧，其實好多嘅行業裏面嘅專家拍落去同Claude Fable 同埋 OpenAI 即係 ChatGPT 最新個 model 咧唔差得遠，而且佢個定價咧都貴過佢上一個K2.6咧5-6倍。即係話咩咧？即係話中國嘅大模型嘅故事開始由一個純燒錢嘅故事咧，變成其實有機會可以賺到錢喎。呢個其實改變咗好多嘅估值邏輯嘅。其實對我哋嗰啲頭部公司都好有幫助啦咁樣。第三樣嘢咧就係承接住我第二個 point 啦。其實我哋嘅一啲嘅頭部嘅港股嘅指數股裡面嘅頭部嘅平台公司咧，其實佢哋除咗自己本身本業嗰啲嘅好穩定嘅現金流之外咧，佢哋一嚟本身自己有投資好多落去 AI 嘅產業鏈嘅唔同板塊啦，佢哋亦都投資咗好多呢啲咁樣好似 Kimi、好似 Moonshot 咁樣嘅呢啲咁樣嘅初創公司。當呢啲公司慢慢佢估值越嚟越貴，甚至乎上市啊 exit 嘅時候，其實呢啲就應該要 realize 翻落去我哋嘅嗰啲嘅頭部嘅平台公司。尤其是咧過去幾年，其實好多嘅外資咧，因為啲地緣政治嘅原因咧，係冇得去投資呢一紮咁樣嘅初創公司。但係其實我哋好多人才、好多技術、好有 potential。呢啲咁樣嘅紅利其實就俾我哋呢啲咁樣嘅頭部平台公司立晒。呢個都係另外一個好大嘅 catalyst。嚟緊半年、1年都會有好多呢啲公司陸續上市啦。你 price in 嘅話，其實你都慢慢要加翻啲估值俾我哋嘅裡面最大嘅一啲嘅指數股啦咁樣。第四個 catalyst 咧就係見到咧，我哋2020年嘅時候咧，其實美國係有一個嘅行政命令咧，就係話去限制咗好多 long only 去投資港股，就係話因為啲地緣政治嘅原因啊，或者國家安全嘅原因啊咁樣。但係7月14號其實到咗期，佢就冇再去繼續續呢個咁樣嘅行政命令。呢個都可以係一個偏向積極嘅一個嘅中美關係方面嘅一個信號嚟嘅咁樣。綜合呢幾樣嘢啦，我哋其實喺港股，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將呢個反彈變成一個反轉。除咗喺我啱啱講嘅一啲嘅 event 之外啦，睇下我哋嘅技術面可唔可以支持到啦？見到我哋其實由22518開始到依家都係好多嘅每日嗰個price action啊，其
其實都係一個 higher high、higher low、higher high、higher low。雖然有陣時會好核突，可能收支針咁樣，但係其實唔影響。你每日個低位同每日個高位都係高啲，都係高啲。每次回調回少少，佢又唔肯回啦，跟住又上啦。變咗其實可能有啲朋友喺一啲我哋之前跌得好勁嘅時候，有機會可能減咗倉啊，減咗風險，其實冇問題嘅。咁我哋見到依家做翻個右側嘅部署都係非常之合理啦。咁希望只係一個開始啦。係啦，咁啊再補充少少幾個，我哋睇咩板塊啦喺港股。咁啱啱第一個就係講國家對於我哋可能一啲嘅內銀內險嘅板塊啦，可以部署少少食住佢呢一個咁樣嘅浪啦，同埋氣氛啦。咁第二個就係啱啱講嘅啲頭部嘅平台公司實在太過 undervalue 啦，因為而家你淨係 price in 佢嗰啲中間最主業嗰啲業務。都係講緊平嘅時候，佢其他嘅 AI 業務啊，佢投資嘅 AI 公司呢啲慢慢去兌現嘅時候，其實港股真係喺呢個位再上一倍都係平，即係老實講嘅。咁即係當然啦，呢啲都係言之上做啦。我哋一路邊做邊睇咁樣啦。即係我哋不嬲都係講就係 we trade what we see， 我哋唔好太過去，冇人有水晶球去預知未來嘅咁樣樣。咁啊第三咧就係喺軟件硬件嗰度點樣去揀咧？其實老實講如果你硬件好賺錢賣到好貴，供不應求，但係你呢一個可能喺短期裏面咧，你嘅盈利可能翻10倍、20倍係好合理嘅，因為大家唔夠咪搶咪貴。咁但係你長期嘅時候，你有咁大嚿肥豬肉喺度，你其他競爭對手又好，大家會增產，你個供應上咗嚟，咁就要睇你個需求夠唔夠啦。咁但係當你而家個資金流配置係大家都好瘋狂咁湧喺硬件嘅時候，軟件其實先係真正嘅關鍵。所以第三咧就係大家可能喺軟硬件個切換嗰度咧，就可以留意一下軟件咯。咁亦都唔係話硬件唔得，硬件但係一定要做一個右側嘅部署，就唔好貪平做一個左側嘅部署。咁就因為左側就非常危險喺呢個咁波動嘅市況入邊，係啦。咁最後一個板塊咧就 Biotech， 因為 Biotech 其實喺呢個成個升浪裡面咧都係其中一個領導嘅板塊。咁對上呢5個板塊，我覺得可以大家留意下。好啊，咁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